喂，我部機衰唔近喎，點算啊？邊條啊？邊條啊？衰唔近啊！揾部靚啲嘅機拍啦。有乜人喺度好攰啊，換手啊，唔該。我幫你啊。哎呀，打到我唔得算㗎。我諗住俾人踩啊！唔得你自己咪影唔到。影下你先。黐線㗎，好危險啊！有蝴蝶喎。有蝴蝶。好，搖咗嗰度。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做咩？做咩拍啫？呢個鞋仔啦嘛。啱先我冇鎖。影佢哋一個正面。一下就係啊！我目標一下就係喎。目標發表。老師，你感受？啊？唉，飆汗，剝頭龜。都係腳踏實地好啲。